嗱，今日咧再做一次白切雞呢個靈魂薑蓉，睇下可唔可以再破100萬嘅播放量。買翻嚟洗乾淨去皮，跟住切片，切斷啲纖維佢。嗱，啲纖維如果唔切斷咧，佢會相對係冇咁好噶啦。嗱，咁切斷之後拍佢，嗱，拍嘅時候小心啊，唔好淨揸住刀柄啊。拍完之後剁佢，剁到呢個時候咧成為薑米之後咧，我哋就調轉個刀背咁樣烹佢。刀背先烹到佢成蓉㗎。你如果刀尖剁落去咧，佢始終都係一粒米。薑我哋剁好啦，葱咧買翻嚟之後咧，去頭去尾，洗乾淨佢，咁咧就開始切葱花。嗱，有人整薑蓉咧唔要葱味嘅，但係我就要嘅。葱味咧其實話唔香啊，唔係嘅，都係香嘅。仲有咧，我哋嘅薑葱嘅顏色咧青青綠綠咧會好睇好多。咁切完葱花之後咧，嗱，我哋輕輕斬幾刀。即係等佢大細差唔多咁上下啦，咁啊放喺另一個碗度，唔好等埋一齊喎，因為我哋呢個薑葱咧係要分2次去炸油嘅。我哋用花生油得㗎啦，睇住啲薑蓉嘅多少，唔好太多啊。燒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調味鹽，少少味精，咁樣撈勻佢。我哋油滾啊，嗱，大家睇到青煙㗎啦，得啦喎。嗱，呢個時候咧再撈一次，嗱，呢個時候放埋啲葱花落去。葱花同薑咧大概係1比1度啦，嗱，咁啊再撈勻佢，再炸一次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嗱，大家睇到葱嘅青綠，咁啊薑咧又黃，咁啊嗱，呢個薑葱搞掂。記得收藏呢個視頻啊，下次唔整㗎啦。